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Muse。唔知道大家身邊有冇啲朋友呢，經常都會講，我都係冇天分㗎喇，我已經好勤力，我已經成日去影相，我已經真係用晒我份人工去買一啲好靚嘅器材，都係做得唔好啦，產量冇人哋咁高啦，效率冇人哋咁快啦，總之就係天分嘅問題。我嘅作品影極都係冇人欣賞，做極都係唔夠你好咯，因為你有天分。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一個故事。有一個伯伯，每一日咧都上山斬柴，晨早就上山，中午就可以落山噶啦。有一個年輕人，佢自己本身咧有一份工作好穩定嘅，但係當然就市場唔好，市道唔好，經濟唔好，佢就失業啦。跟住見到伯伯，咦，好似幾好揾咁喎。上山劈柴劈幾個鐘頭一個朝早，跟住就可以真係好豐收咁樣攞住一大堆柴就落山可以賣啦。人做佢又做，跟住咧佢就會覺得，咦，不如我又劈柴啦！我咁年輕係嘛，又有體力，冇問題。咁所以咧佢又學呢位伯伯上山劈柴咯。原來劈柴好攰喎，即係劈咗冇耐咧，手又痛，腳又痛，腰又痛嗰種啦。第一日去劈柴，就發現自己哇都好攰啦已經，點解我仲係劈得咁少嘅？即係好似嗰位伯伯嘅1/3，佢都劈唔到喎。於是佢第二日咧再早啲上山，又再遲啲落山，就出行力去劈。過咗一段時間啦，佢所劈嘅柴距離呢個伯伯咧，仲係好有一大段嘅距離啊！可能真係連伯伯嘅1/3佢都做唔到，都劈唔到。跟住佢諗，佢應該要買一把更勁嘅斧頭先得啦。跟住買咗返嚟啦，又係好勤力咁去劈，但係佢發覺其實做極都係差唔多。有一日佢喺山上面見到呢個伯伯，佢真係忍唔住啦，真係面皮厚啲都要揾一揾呢個伯伯傾下偈，問下佢。伯伯見到佢笑笑口咁同佢講：你每一日都好勤力，我都見到嘅。你留意下你自己，每一日其實你都係筋疲力盡，用晒自己所有嘅時間同埋體力就去做一件事。跟住年輕人就會覺得，咦，我咁樣做係唔啱咩？我熱血青年啊嘛，係嘛？梗係應該全程投入噶啦。伯伯就笑笑口咁同佢講，呢個態度都係好嘅，但係咧，年輕人你真係留意少咗一啲好重要嘅細節啦。我每一日中午就可以落山，你覺得我落山係做乜嘢嘅咧？跟住年輕人真係覺得，你已經劈夠啦，係咪先？你落山就真係食個下午茶，瞓個晏覺噶啦。跟住伯伯就話，都係嘅，但係有更多嘅細節你睇唔到，就係伯伯每一次落山返到去咧，都會磨刀磨利把刀。呢個動作基本上佢係唔會間斷嘅。如果佢有一日唔舒服，冇磨好把刀，佢唔上山劈噶啦嗰一日，因為佢知道一把唔利嘅刀，其實嘥自己嘅氣力，亦都唔會有一啲咩好嘅結果。第二，佢講俾年輕人聽，劈柴係有技巧嘅。有咩技巧啊？有力咪得咯？唔係咯，每個人都有多少氣力？你咁年輕，你嘅氣力梗係比我大啦。但係你睇下你自己而家，每一日你都係劈到手痛、腳痛、腰痛，甚至整傷自己。你返到屋企，你有休息咩？你咪瞓一晚，第二朝又晨早起身，又走去劈咯。其實你已經傷完又傷，傷完又傷。你劈柴嘅效率只會越嚟越低，因為你根本冇學過，你冇認真學過到底劈柴係有啲咩嘅技巧，同埋點樣去用力。更加重要嘅就係你把刀根本冇磨過，所以並唔係你盲目去付出，你去買一把好靚嘅刀，把刀就自然會鋒利。更加你已經係即係叫做買刀送技術，你自然就會知道係點樣劈嘅，知道應該揀一啲乜嘢樹去劈，
你冇辦法去運用得好你自己嘅時間，冇辦法去運用得到任何嘅技術投放喺你呢個工作上面，你所劈出嚟嘅柴自然就唔會有足夠嘅數量去令到你滿足。所以咧，呢一個故事其實唔好講淨係投放喺即係劈柴上面啦，純粹一個故事啫，係咪？其實我覺得投放喺任何嘢上面都係一樣嘅啫。如果投放喺我哋攝影上面，你嗰把斧頭係你部相機新買返嚟都好勁㗎喇，但係要磨嘅就唔係純粹個刀鋒，要磨練嘅點樣去用先可以影出你想要嘅結果。唔通過學習，唔通過鍛煉，其實你冇可能可以話我勤力就可以做到。一輯影唔到咪影兩輯咯，兩輯影唔到影三輯咯。呢個模特兒唔夠靚咪揾個第二個模特兒咯。呢件衫唔夠靚咪揾個第二件衫咯。呢啲咧全部都係專注晒喺純粹最表面嘅嘢。就好似呢個年輕人最表面就係望住呢個伯伯，咦？你好似7、8點就上山，跟住12點就可以落山㗎咯喎。咦？仲好似好豐收添，又好似好輕鬆咁。我比你更年輕，我吸收能力啊，我嘅體力啊，所有嘢都應該係更加強。理論上係啊，但係你完全冇在意過任何嘅細節，冇去花時間去學習一門你覺得劈柴啫喎，有咩叫做咁難嘅技巧啊？影相啫嘛，有幾難啫？每個人都有部相機，即係你部手機啦，手機都可以影到，仲可以有咁高像素，有咁高解像力嘅 video， 仲會有景深添。仲有 AI 幫你執相添，冇理由呢啲先天嘅條件都唔及你呢一個真係老伯伯啩？以前做緊嘅嘢邊有咁高科技去幫你啊？但係老伯伯學到嘅嘢反而就係最精、最核心嘅嘢。年輕人一日冇真正通過認真去了解呢樣嘢，係永遠得唔到啟發嘅。故事還故事啦。所有故事都可以駁斥嘅，每個人呢都希望可以懶惰嘅。見你花咁短嘅時間，你就可以做到咁多嘢嘅咯喎。有時可能我會分享，哇！我呢張相執咗10幾個鐘喎，跟住你就諗住，你又試下一張相磨10幾個鐘，我應該都做到啲嘢嘅。再唔係嘅話，我咪磨多你1倍時間咯。我磨2、3日，冇理由都磨唔到啲嘢嘅。我跟你學咗少少技巧㗎啦嘛。你純粹學技巧，同你走出街是但買咗一部即係最新款嘅相機咧，係冇乜分別嘅啫。因為你學咗個技巧，你需要鍛鍊，來來回回，重複又重複，再重複去鍛鍊。包括劈柴嘅動作，就係你執相嘅一啲小習慣動作 shortcut。你識唔識用你嘅 mouse？ 識唔識得用你個節壓力嘅筆？任何一樣方法都得，但係有冇練習？有冇由低、中、高每一個階段去練習？定係你喜歡跳步？我學咗少少，哇！一跳就跳去第二個真係好高嘅 level 啊！再跳，再跳，一跳就跳去自己創作。我無論你花3、5、7日，甚至1個月去做一輯相，你都可能會覺得好吃力。而你達唔到一個你自己滿足嘅一個結果。雖然攝影作品真係唔係話一定要對咩人交代啊，我淨係對我自己交代咪得咯。但係你諗下，你對唔對到自己交代？你花咗咁多心機時間，你最後你係唔滿足，你最後會點啊？你最後放棄咯。的確，放棄嘅人比唔放棄嘅人一定係多好多嘅。所以咧，無論任何興趣都好啦，呢個小故事只可以提醒下大家，時間你係有嘅，年輕你都有嘅，青春你有嘅，但係會過去。而你有冇好好把握呢一樣嘢咧，先係重點。只要你用錯方法，思維方向有所差異，你就會覺得一樣明明可以做得好輕鬆享受嘅工作，又或者拍攝，
都會變成好似人間地獄咁辛苦，仲要不斷咁惡性循環。今次我明明好似計劃咗好多嘢㗎咯，安排咗好多嘢，又做唔好，跟住我又好出盡九牛二虎之力，又去安排，又去計劃，又好似做唔好，跟住返屋企練習下我自己嘅修圖啊！真係我明明學咗呢招，好想做到嗰樣㗎咯，又好似不斷咁投放多10幾20個鐘，就淨係去做嗰樣嘢，又做唔好。好多時呢，唔係大家肯唔肯花時間，好多時我知道好多同學都有花心機時間嘅，只不過係你嘅方向態度有所偏離嘅時候呢，你就會發覺你自己所花嘅氣力啊、時間啊、金錢啊，都係徒勞無功。呢一個其實係老師都唔想見到，但係老師永遠都希望去提醒大家，向住老師提你嘅一個學習方向，而唔係下下都一嚟就係我已經學咗啦，我自己即刻去做啲乜嘢，學一次就夠啦。今次我已經學咗噶啦，我唔使點練嘅咯，一嚟就估到我可以做到啲乜噶啦。好多嘢都需要心機時間，學習唔可以一時一刻，但係學習可以肯定係累積嘅。你累積得多同累積得少，其實係好明顯嘅一個差異。累積係要包括你有冇實踐同埋練習。實踐同練習係兩回事嚟嘅。練習係悶嘅，你實踐可以係愉快嘅，可能係樂趣嚟嘅。可能你純粹約一個，可能你純粹約你嘅朋友啊，模特兒去影相，你咪實踐緊咯。只不過係你冇練習啫嘛。係嘛？但係你個過程可以愉快嘅喎，你個拍攝拍影完相食餐飯又幾開心咁樣喎，咁你咪覺得你好似實踐緊咯？啱嘅，你實踐緊嘅，不過你唔係練習咯。咁所以其實同你冇磨過把刀係冇分別嘅。所以其實你把刀係冇磨過㗎，你斬柴嘅動作亦都係冇所改善過㗎。你繼續都係用你自己認為啱嘅方向去做啫嘛。你一定劈到啲嘢返嚟㗎，就係你自己影完返嚟個質同埋量你都唔滿意咯。但係你覺得自己已經付出咗好多咯，你就會覺得我已經花咗好多心機時間㗎啦，即係我公餘嘅時間我都好似用盡㗎咯，我都係學唔到喎，我真係冇天分喎。咁我諗你睇即係天才呢一樣嘢咧，你就真係睇得太入腦啦。呢個世界其實咧係冇乜天才嘅，只有冇好似伯伯咁，中午落山唔係淨係識得嘆，係會練習嘅咧，係會磨刀嘅咧。落咗山之後嘅伯伯嘅生活係冇人會睇到嘅，只有伯伯自己知道嘅啫。